大家好，我係 Joey。我哋今日咧嚟呢度介紹一套咧，就係全屋即係帶家私吓家電咧，就係帶咗中央空調啦，就係買少少就可以入嚟住啦吓，四房啊吓，就係匯星名庭吓，即係呢個樓盤啦。呢邊過去咧就係去沙田站噶啦，就即係3公半里啦吓，即係唔到4公里啦咁樣吓。即係20零分鐘啦，就可以到沙田地鐵站噶啦。咁呢邊行過去咧，就係到邊度咧？就係到匯陽高鐵站噶啦吓，就係呢條路過去就係到匯陽高鐵站。佢啲路咧，即係差唔多噶吓，都係3.5公里咁樣啦，就到噶，都係到20零分鐘就到嗰個高鐵站噶啦。呢條道咧就係藝明思路吓，藝明思路咁呢度咧就係嗰度咧就一個匯陽最高嘅一棟樓啦，二中心吓，大家可以望一望吓，即係嗰度咧即係行路咧就10零分鐘啦，就係到嗰個天虹商場，同埋嗰度咧有一個即係三甲醫院啦，就係三和醫院噶啦吓，即係配套咧係非常方便噶。啱啱嗰度即係嗰個橙色嗰度嗰個呢個。嗰度有個即係有個招牌啦，嗰條路行入去咧，嗰度咧有個土湖市場啦。咁一陣間我哋去望一望先吓。咁我哋先講下呢度嘅巴士先啦吓。呢度咧就係 M45，咁咧就即係每一次買票咧就2蚊啦吓。即係我哋就係匯星名座下呢個站。咁呢個咧就係沙田地鐵站吓。咁到總站咧就係匯陽天虹商場。即係另外一個係新天虹，唔係呢個老天虹啊！啱啱我哋講嗰個即係嗰個二中心咧，嗰度嗰個咧就係老天虹噶啦吓，就係6點50就可以坐，就有車坐噶啦吓。咁我哋事不宜遲，就去嗰個市場望一望先。Hello， 大家好，我哋而家咧嚟咗呢個南湖市場噶啦吓，農貿市場。我哋介紹嗰個樓盤咧就喺嗰度，係咪先？望一望嗰度吓。行過嚟咧就2、3分鐘啦。呢度咧即係乜都有得買啦，要買花啦，各式小食啦，同埋呢度咧就有嗰啲人肉啦、批發吓，乜都有得買。呢啲咧就係當地嗰啲阿公阿婆即係種嗰啲菜咧食唔晒啦，就攞出嚟賣噶啦吓。呢度同埋下低咧，所有即係嗰啲商鋪咧都係100%開咗噶啦吓，藥鋪啦，即係飛化噶啦。同埋嗰啲診所啦吓都有賣噶吓，同埋仲有賣蔗乜都有啦，生果啦吓，即係呢度同埋買腸粉啦吓，乜嗰啲咩包嗰啲客家腸粉店啦吓，都係有齊噶吓。跟住咧我哋望一望呢個後邊啦。呢條路咧入去咧就係一個市場，就係呢度吓。入去咧即係入邊咧有嗰啲海鮮檔啦，同埋家禽啦，乜都有噶吓。你話方唔方便啊？呢個配套定唔定咧？咁我哋事不宜遲，上去望一望呢個花園啦喎。Hello， 大家好。我哋而家上咗呢個單位啦。今日嚟匯星名庭咧，介紹一個8個平方4房2衛2廳嘅現代簡約風咁我哋慢慢介紹啦，好唔好？先從入戶講起啦。哇，呢個走廊都好長噶喎吓。佢而家呢度咧，佢就係換咗個門啦，就係口測門鎖咧就係密碼鎖匙碌卡5合1噶吓，遠程監控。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鞋櫃吓，就呢啲咧就係一門到頂就係呢邊咧佢就冇咗窿空嘅，就呢度咧上底都可以放啲拖鞋咁樣嘅，呢度咧都係有料擦掃啦。呢邊咧佢都係仲有一個雙開門，就係咁樣吓，呢啲質地都 OK 啦，唔會砰嘅一聲吓，佢都要反衝嘅咁樣。咁我哋入到第一間房望一望，第一間房咧仲有6個平方，做咗個榻榻米啦咁樣。
就係一體嘅，呢邊咧就係收納櫃，嗰邊咧就係書台啊，同埋放書嘅，就係咁樣噶啦。嗱，呢邊咧都仲有一個倉嚇，但係咧冇冷氣嚇。嗱，我哋就係望一望其他啦。咁先去嗰個廚房隔一隔先。呢個廚房咧就係一個 U 字形嚇。呢邊咧仲有一個倉。嗱，呢啲質地咧都係 OK 嘅嚇。咁樣啊，呢個咧就係呢個電器，睇下咩牌子嚇。呢啲就係普通牌子嚇，就係麻麻地嘅。呢邊咧就係可以放一個咧雙開門嘅雪櫃啦，就係咁樣噶啦嚇。廚房就係咁樣。咁我哋出去望一望其他啦。咁嗱，睇呢啲台先。呢啲台咧幫你檢查啲質地咧都係 OK 嘅嚇，可以坐到7個人咁樣。嗱，呢邊咧就係做咗一個餐邊櫃啦嚇，呢啲都係留咗啲茶梳咁樣嚇，呢啲咧仲可以上方嚇，都係做咗啲燈飾咁樣嚇。嗱，呢啲就係咁樣噶啦嚇。咁呢邊咧佢就係做咗啲玻璃咁樣啦，嗱，放咗啲酒咁樣。咁呢個客廳咧，佢開間咧就有4米嚇，4米咁樣嚇。一個呢個梳化咧就係啲貓扎皮啦。後邊啲電視梳化背景咧就係做咗啲嗰啲自存牆板嚇，即係花色咧就係跳色咁樣嚇，就係嗱呢邊咧佢都係一樣嚇，都係自存牆板咁樣嚇。呢啲咧就係杏色，同埋加埋呢個灰色嚇，打起上嚟嗱，呢啲燈飾配上都 OK 嘅嚇。嗱，整個風格咧就係現代中國風啦咁樣嚇。咁我哋望一望嗰個陽台，呢個陽台咧佢長度咧有7米嚇，但係咧佢啲工藝咧都做得好仔細。好似呢啲地方啦，佢都係以前咧即係嗰啲開發商佢哋佢都係打咗嘅，自己就係做翻身嘅，即係咁樣咁樣配起身咧就睇起上嚟即係好睇啲啦咁樣。嗱，呢個朝向咧就係朝東嘅嚇。呢個路程咧就係中低路程，但係咧都算唔係會太多要遮擋啦嗱，都望得到啦嚇。採光咧非常 OK 嘅。咁我哋望一望睡房區先。嗱，而家咧就係到咗呢邊啦，呢邊咧就係一個工位嘅啦。工位咧佢就冇即係冇做即係冇做嗰啲隔斷啦，就係一個蹲廁就係咁樣嚇。呢邊咧就係一個洗面盆咁我哋喺第二間房隔一隔先。嗱，第二間房咧一樣都係要6個平方啦。嗱，一樣係放咗一個米5嘅床。嗰啲被咧就係貓扎皮，呢邊咧係到頂嘅一個收納櫃，嗰度咧就係搭咗少都係一體嘅，做咗一個床頭櫃啦。呢邊咧就係對住嗰個陽台嘅啦，但係咧呢度都係冇冷氣即係除咗嗰個即係嗰個廳要配嗰個風廣機其他啲房咧都係冇冷氣嘅嚇。呢個房咧亦都係一樣有6個平方，都係做咗榻榻米嚇，就係一體嘅呢個收納櫃啦，就係咁樣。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電腦台嚇。打咗呢個飄帶咧，空間咧係最大利用法即係一啲空間佢都係利用嘅嚇，即係冇話即係唔節省空間，所有啲空間佢都係用晒嘅。咁我哋到咗呢個主人房啦，嗱，先望一望呢個衛生間啦。衛生間咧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隔斷嘅嚇，可以做到一個即係互認嘅，佢冇做，但係做埋一個配埋一個智能馬桶啦，同埋一個即係大理石嘅洗面盆就係咁樣噶啦。嗱，呢個主人房咧就好闊綽即係都好大嚇。就放咗一個米5嘅即係貓扎皮啦，即係呢個床就係嗰邊咧就係到頂嘅一個收納櫃嗰度咧仲做咗一個即係嗰個床頭櫃咁樣啦嚇。呢邊咧就係一個七字形嘅陽台嚇，七字形嘅陽台唔係七字形嘅，即係窗唔係陽台，係講錯。嗱，七字形嘅即係嗰個窗咧，佢都係利用起身嘅嚇。但係呢度咧，佢都係下底咧，都係可以做咗啲櫃啦，可以收納啦。可以對住對面咧，即係嗰度咧有一個遊樂園啦即係可以喺度玩啦玩一日都 OK 噶，咁多嘢玩。你下底咧都係對住小區嘅花園啦嚇，就係咁樣噶啦。成套房咧，大家都望到啦嚇。即係呢間房呢套房咧，成套裝修咧都係現代中國風啦。
佢都係熱顯同埋白色啊，就有少少淺灰色，即係咁樣搭配啦嚇。燈色咧都係 OK 噶嚇。咁我總結下呢套房啦，就係100個平方，就4房2廳2衛嘅一處嘅。預主報價咧就70萬，不過呢啲有得傾噶嚇。首付咧就15萬，貸款咧就55萬。預供咧就係2475蚊，單價就係7000蚊嚇。大家覺得呢個風格你中唔中意呢？呢套房幾錢可以賣出去呢？下低可以留言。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呢，上方有冇微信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係包借包送嘅喎。咁我哋呢一集就係咁樣先啦嚇，再見啦，拜拜。